屎全部都係屎，仲要係400嗰隻狗屎。王菲2014年同分手11年嘅舊愛謝霆鋒世紀復合，好鬼恩愛。不過尋日內地有宋大嘴稱號嘅中國評論家宋祖德喺微博驚爆佢哋已經分咗手，聲稱王菲去年演唱會撈金失敗後，兩人關係越嚟越僵。佢話兩個人最近已經簽咗分手協議，有商業上嘅合作就同時出現，兩個人一齊嘅真正目的就係為咗揾錢。最後佢仲加一句：如果我爆錯料，我會直播食400狗屎。就係咁，之後就開始爆發狗屎大戰啦。謝霆鋒否認分手傳聞，首先反擊宋祖德，期待佢食俾我哋睇啊！跟住王菲經理人陳家英亦都話想睇下人食狗屎直播。最後到四哥出招，首先四哥話冇聽過宋祖德個名，語出驚人話如果個仔真係同王菲分咗手，我食雙倍添啊！四哥好嘢啊！宋祖德食400狗屎，我大你800克撐個仔，聽落都好感動啊！不過諗深一層，為咗一個傳言，大家一齊玩屎都幾童真啊！